位係娟姐啊？係啊，我又認識咗個靚女啊，佢叫珊珊啊，好似我個孫女咁啊。今日係嚟中電呢度呢，第一時間就認識咗中電嗰個 app 啦，有咩好處啦？因為之前我係冇用過㗎，今日就見識咗好多新嘅知識咯，好開心。全程咧都即係主要就係同婆婆一齊玩下啦，即係進行一啲長幼共融嘅活動啦。我覺得今次第一次見婆婆都好開心，因為婆婆咧俾我嘅感覺係好有活力啊！即係我成程都覺得哇，即係同佢一齊相處，即係婆婆俾我嘅感覺真係好後生咯。跟住又全程教佢一啲嘢啦，佢其實全程都學得好快咯。雖然佢就話唔係好記得啦，但我其實望落佢其實學得好快，特別係啲豆包嗰啲。頭先咪學咗嗰個防騙嘅，都即係提高咗我啲嗰啲警惕，因為我啲老人家好易俾人呃啊嘛。咁啊，而家又學識咗啦。我就覺得可能就對豆包嗰啲更加認識啦，即係我冇諗過，即係可能佢哋整片整得咁真啦，或者整一啲相整得咁靚咯。我可能就係除咗學到一啲科技上面嘅知識啦，更加多係希望同到即係學識點樣同長者更加去相處啊！呢啲嘅即係可能俾我體驗一下，即係如何第時之後點樣做一個嘅社工，咁可能提前做一啲嘅實踐咯。我都好開心啊，因為我啲長者好開心同啲後生仔。平時我啲中心都有啲學生啊，去同我啲一齊，我啲可以學到嘢咯。心態上又好似後生咗啦，冇咁悶啦。